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一下肇慶嘅披雲樓同埋宋城騎樓街嘅。之後咧會帶大家去食肇慶嘅特色小食德慶竹糕粉，就唔會帶大家去食一間超多本地人推薦嘅炭火烤牛架。呢度咧就係肇慶府嘅古城牆。呢一座咧朝天門始建於北宋正和3年，即係1113年。城牆嘅北門因為寓意朝覲天子，所以咧都會叫做朝天門㗎。而肇慶古城牆咧係早過朝天門起㗎，因為最初嘅城牆咧係北宋皇佑年間起嘅土城牆，北宋正和3年，即係1113年，先至改建成咗磚牆㗎。咁起咗4個城門，仲有甕城、閣樓呢啲防禦建築。明朝時期都修葺過好多次㗎。明成化年間就加厚咗城牆，清代咧仲整咗好多炮台。直到民國時期，為咗改善城市交通，就將肇慶古城牆大部分都拆除咗啊！城門樓同閣樓咧都全部冇晒。因為披雲樓咧係古蹟，所以就保留咗披雲樓附近嘅北城牆西段，就係我哋睇緊嘅呢段啦。不過咧後來都破壞得比較嚴重啊！我哋依家睇到嘅樣咧，其實係響90年代大規模重建過㗎。我哋咧可以喺朝天門登上呢個城牆，然之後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到去披雲樓。呢座樓咧就係披雲樓啦，始建於北宋正和3年，即係1113年，係古城牆嘅制高點。最初咧係作為瞭望塔，因為經常被雲霧環繞，所以咧就叫做披雲樓啦。後嚟都重修過幾次。明成化年間，知府王瑜重建之後，就喺披雲樓附近養咗好多白鶴，所以咧就有咗披雲鶴類呢個成語啦。之後披雲樓嘅白鶴徑咧就成為咗全國都出名嘅景點啦。直到咗民國軍閥割據時期，林虎嘅手下大規模捕殺披雲樓周邊嘅白鶴，導致披雲鶴類嘅景觀徹底消失。最可惜嘅咧係依家睇到嘅披雲樓咧係響1989年按宋式風格起嘅，仿江西滕王閣同湖北黃鶴樓設計，採用嘅咧係鋼筋混凝土仿木結構。嗰幾年全國都大規模重建咗好多古建築啊！我其實咧比較反感呢種重建啊，我覺得古建築咧就應該按古畫或者係古照片咁樣原貌修復會更加好。咁介紹完肇慶古城牆同埋披雲樓，我哋就出發揾嘢食啦。Go！古城牆前面嘅呢條馬路咧就係宋城2路啦。咁我哋咧響呢個十字路口向右轉就係康樂南路，沿住呢條路行幾十米就會去到登高路。距離肇慶古城牆咧係非常之近㗎。咁大家睇完咗古城牆就可以過嚟呢度食嘢啦。既然都嚟到咗肇慶啦，點可以唔試下本地特色嘅竹糕粉呢？我哋繼續沿住呢條路行，咁喺登高落去呢度咧，就會見到呢間我哋要食嘅店啦。永樂竹糕粉，竹糕粉咧就係肇慶市德慶縣嘅地方小食。咁我哋入去食粉啦，好古老嘅店鋪裝修。牛腩竹糕粉細嘅咧係12蚊，大嘅14蚊，仲有豬雜、排骨、瘦肉、肉丸同埋齋嘅竹糕粉。12蚊嘅牛腩竹糕粉，首先有好多嘅牛腩。因為啲粉咧蒸熟咗之後係會擺喺竹上面嘅，所以咧就叫做竹糕粉啦。粉咧係比較厚嘅，下邊有好多嘅腩汁，攞少少嘅葱花，聞得到好香嘅腩汁嘅味道啊！粉感厚，所以咧非常之有口感㗎。呢度嘅竹糕粉咧可以睇到佢嘅氣孔咧係比較大嘅，口感咧係比較鞋㗎。咁可以睇睇佢嘅厚度係比較厚㗎。所以口感咧就比較紮實，不過優點咧就係佢米香味好濃啊！咁除咗粉咁有特色之外咧，呢度嘅腩汁啊係好出色㗎。佢咧係腩汁加咗少少嘅豉油，味道咧就啱啱好，而且花椒八角味咧唔會太過濃郁，係傳統嘅腩汁嘅味道。咁你話好好食，咁就肯定唔會啦。但佢咧就係肇慶嘅特色小食。如果好似我哋咁樣順路路過，係可以嚟一試嘅。咁依家食完咗肇慶特色嘅竹糕粉，我哋就行過去宋城騎樓街食燒烤啦。沿途咧會繼續同大家介紹肇慶嘅。大家睇完咗古城牆同埋披雲樓之後咧，可以穿過肇慶古城牆。咁古城牆嘅後面咧都仲有好多古蹟㗎，例如包公井啊，包公大人挖嘅井啊，
咁仲有皇帝登基過嘅麗潮樓，嗱，可以一路參觀古蹟，一路行過去騎樓街嗰度㗎。呢座咧就係麗潮樓啦，因為底座係紅色，所以咧又叫做紅樓。佢咧係明成化7年，即係1471年，由肇慶知府王裕響宋代嘅肇慶府署原址上面起嘅。清代初期咧，因為啱入關，南方大部分地區咧都仲係由明朝宗親藩王控制嘅，所以響清順治3年，即係1646年嘅時候咧，崇禎嘅表弟明貴王朱由榔就響肇慶呢座麗潮樓呢度登基稱帝啦，建立咗南明永曆政權。麗潮樓咧就作為咗佢嘅永明宮。後嚟咧，因為南明永曆皇帝一世都響度逃亡，所以人稱外號走天子。不過咧，其實我哋依家見到樓上嘅建築都係現代重建㗎咋，真正嘅古蹟咧就得紅色嘅基座。穿過咗麗潮樓，麗潮樓後邊嘅呢條路咧就係叫做城中路。我哋向左轉啦，沿住城中路一直行，行到篤大概500米，就會去到宋城騎樓街嘅街尾㗎啦。騎樓街街頭嘅路名咧係叫做正東路嘅。咁以前呢條城中路咧就橫穿咗肇慶府城嘅中心，當時咧係全肇慶府城最旺嘅地方。不過以前肇慶府城咧都好細㗎，全長1公里都冇啊！依家咧四面都仲可以睇到舊城牆嘅位置㗎。呢度咧就係肇慶宋城騎樓街嘅街尾啦，即係城中路啊！呢條係一條山路咁樣，一直會向上行㗎。兩邊咧都係騎樓，騎樓兩邊咧就有好多嘅店鋪啊！咁好多咧都係後生仔開嘅，所以啲店咧都整得好靚㗎。嚟到呢度咧，會見到端州呢埲牆啊，喺呢度打卡聖地啊。咁我哋繼續行上去啊。對面呢度咧就係古城牆啦，可以喺古城牆度直接行過嚟㗎。好似以前咁樣有好多呢種招牌嘅，好過癮啊！嗱，呢間我見好得意㗎，少奶奶茶飲店嚟嘅，做到好復古㗎。呢度咧就做咗好多呢啲招牌㗎，睇起身咧就好似以前嗰啲騎樓街啊。不過咧，依家可能唔係假期啦，所以有啲鋪頭咧竟然吉咗嘅，租唔出去。前面咧就係肇慶宋城騎樓街嘅街尾啦。向左轉咧係豪居路，出發揾嘢食啦。講真啦，今次逛完宋城騎樓街咧，我覺得比我上次嚟嗰時冷清咗好多啊！好多鋪頭咧都執咗。沿住呢條豪居路行200米度就可以去到我哋要食嘅店啦。呢條豪居路咧都有好多鋪頭㗎，體育用品嘅啦、維修部、理髮鋪，仲有啲賣藤嘅店啊！呢層好靚啊，令面發光嘅。不過我哋都係揾嘢食啦，好餓啊！而且咧，突然間又開始落雨啦。要食嘅咧就係呢間啦，旺角烤肉，佢自己號稱咧就係肇慶地標性美食啊。佢上邊咧仲有一個肇慶嘅長繪啊。我哋依家咧就下晝嘅4點幾、5點都未夠啊，所以人咧就唔多，坐坊食飯啊嘛。呢間其實係好旺㗎，你食飯就一定要提前啦，如果唔係又係要排隊㗎。冇騎樓仲要落雨，點排啊？我都係喳喳臨入去揾嘢食啦。坐好就睇菜單啦。首先咧，餐具即係類似茶位費2蚊一套嘅。咁除咗食燒烤之外，可以打邊爐㗎。打邊爐嘅話就有個烤爐啦，10蚊一個。之後咧就揀湯底啦，可以係粥底或者係清水底，都係10蚊雞嘅。如果係打邊爐嘅話咧，就可以點呢啲嘅菜式啦。咁啊，仲有個牛肉粥嘅，25蚊一碗到88蚊一煲。仲有啲飲品，不過呢邊咧唔係重點，後邊嘅燒烤先係重點，話晒叫烤肉店啊嘛。首先睇睇佢嘅燒烤類，雪花牛肉48蚊一份，牛胸口油40蚊一份，肥牛35蚊一份，牛肋條48蚊一份。呢4款咧就係佢嘅招牌菜式啦。咁仲有好多其他嘅花邊吊龍、山花子、柿餅、嫩牛肉。呢度咧其實仲有好少見嘅牛骨水40蚊一份。我哋睇睇隔離嘅小食主食類啊。咁呢個主食嘅話咧就都係10零20蚊，炒牛河25蚊一份，炒牛米25蚊一份，飯咧就2蚊一碗。必點嘅仲有呢個生菜紫蘇啊，唔係攞嚟俾你烤住食㗎。菜單咧就得2頁嘅啫，睇完咗就去落單啦。一直網傳呢間店同埋東門嘅另一嚿旺角燒烤咧唔係間店嚟嘅。咁我啱先問咗老闆娘，老闆娘亦都係話：我哋真係唔係同一間店嚟㗎，我哋係獨立經營㗎。但係我睇佢哋牆上面嗰個營業執照咧係同一個人㗎。
啊，好有故事啊！我中意呢種味道。但係聽故事之前，我哋都係食嘢先啦。最先上嚟嘅咧係生菜紫蘇，15蚊一份。哇！佢啲生菜好靚啊，係人哋嗰種沙律生菜啊，紫蘇又大片，而且好嫩喎，唔老喎，洗得好企理乾淨。呢啲咁大片嘅紫蘇咧，先至可以用嚟包住啲烤肉食㗎。肉都嚟咗啦，分別咧就係雪花牛肉48蚊，牛胸口油40蚊，同埋肥牛35蚊。質感好靚啊！特別係呢份牛胸口油啊，幾咁大塊。咁呢啲肉咧都係醃過嘅。呢度咧係真係明爐炭燒燒烤啊！哇下熱辣辣嘅。好在呢度有空調吹住嘅，就算係炭火都冇咁興啊！如果唔係真係熱到飆眼淚啦。係醬料1比1， 1:1。係即係1:1羹，係一隻好食嘅嘢，從味道開始1比1。老細話孜然同埋辣椒粉係要1比1嘅喎。首先烤嘅係胸口油，係冇錯。睇下老細點烤嘅先。咁佢係咁烘一烘到變形再粉。係個空油同埋所有牛肉咩都講成一種狀態，達到嗰種狀態比較香好多。因為啲肉新鮮，但佢如果柴咗就唔正。有道理。係。絕對唔係因為啲視頻而教嘅，你哋試過，因為第一次嚟。咁第一次嚟咧，我哋都會講一講係點樣更加好食。哦。咁樣辦法。老細唔單止出品好喎，仲要好有準則嘅喎，要等每一個顧客嚟試食咧，都係美味嘅狀態，所以會為你哋展示一次嘅。呢個唔係我專屬嘅福利啊！只係第一次嚟，我哋都會教，因為你要講。因為咧你太過 man 嘅話咧，我哋唔夠膽行近㗎嘛。你知啦，依家好多啲係嘛，覺得我哋開咁嘅店咧會硬啊點樣，其實唔係，係我哋想係更加食得更加正喎。因為好多好遠嚟嘅，係。即係食嘢要食得好食，唔係食飽。係啦，果腹咧係一個基本嘅程度，享受美味咧先係我哋嘅追求。哇，胸口油啊，咁樣烤出嚟好似個形態真係比我烤嘅靚好多喎。算啦，我都係堅持我嘅識食。呢個離識煮嘅路仲有啲遠。哇！但係真係啲油脂搶火嗰下咧好正啊！老細都係烤到有少少窿邊嘅，咁啊傾下偈烤肉咧，時間過得好快㗎。再整翻啲啤酒食肉就仲正啦。我哋有嘅，第一次嚟我哋都送嘅。係有個南大精釀特產嚟嘅。或者可以送去西柚味俾你試一試。係。總之嚟到即係你哋只要有要求嘅，我哋都係。老細好熱情喎！我話想飲啤酒，即刻嚟咗南大啤酒西柚味嘅。係啲盡量避開個明火。因為明火烤咗咧會有少少苦，咧我哋慢慢咁樣有個火，係啦。搶火雖然好睇，但係玩火都係好容易傷身嘅。我哋要避開個明火，避免嘅肉咧一唔小心就烤過爐啦。慢慢咁用熱量嚟整熟佢，咁啊最香口最正啦。而家就係最好就咁嘅狀態，即係金黃色。呢個就最好嘅狀態啦。可以食得㗎啦。好嘅。碗嚟啦。點料？你烤得咗之後，你就放邊邊。嚟，首先係胸口油，嗱落咗去。係咁熱，點？老細烤俾我嘅牛胸口油，好正啊！包餃子咁包。只佢唔熱咧就烤斷嘅。老細咁樣烤係真係香好多喎，肉香味濃好多。呢兩樣嘢好似15樣啲細料咁啱調。唔使驚話太辣嘅，其實佢辣度係啱啱好，唔係嗰種好變態辣嗰種嘅，佢係咁樣先係燒烤嘅味道咯。係啊，我哋食過塊牛肉㗎，係咁樣。之後咧就關鍵啊嘢嚟啦，會唔會油？係，我哋純正自己花生油再烤。關鍵係一個步驟。會食到好正。呢啲我哋都會浸，因為自己啲花生油。係回完油之後一邊烤3到4秒。係啊，我哋又嚟下一塊咯，咁嘅狀態，即係睇狀態。係咁樣嘅話咧，佢先呢塊肉嘅話咧先有價值。老細烤嘅肉係有靈魂嘅，我烤個肉未有靈魂啊！好，謝謝。食有肉嗰啖得啦。食有肉嗰啖。就食有肉嗰啖。就唔會俾青菜搶晒啲先。其他嘢你試。好唔該晒。真係好正，老細烤啲肉真係特別有味㗎。咁我哋自己出手咧，零差評。
真係超好味。老細烤出嚟嘅肉咧係嗰種有少少窿邊嘅，會特別香脆一啲嘅。有機會嘅話，掠佢幫你烤啊，真係正好多嘅。老闆烤嘅另外一塊牛肉啊，正啊！全部都係我成日小火冇，好慘啊！冇得食燒牛髀，連最正精華出品嘅佢都冇份。幾條菜蛋親戚，嗰啲老細烤得真係神奇喎！佢雖然係全熟嘅，外邊咧有少少焦嘅，但係入邊係真係嫩嘅喎，好有牛肉香味喎。唔通真係嗰句老細出手零差評，錯嘅都係我，唔會嘅。等我努力一下。擺蒸釀西柚味。謝玩法嚟到啦，藍帶蒸釀西柚味嘅老細陣嘅喎有。想飲啤酒就即刻嚟一口啦！全部都真實評價得㗎啦，我哋唔會道德緊我哋兩位㗎。明。好食好食好飲好飲。係啊，我哋都係食得好食先會話好食㗎，因為話晒揞錢出嚟㗎嘛，唔係話咩㗎嗰啲。哇！真係正喎！而且西柚味咧非常之適合女士啊，佢唔會話酒精度太高㗎，冇嗰種苦澀味啊，好中意啊！燒肉同啤酒真係一流搭配。老細都係一個食家，非常之識食啊！中意食嘅一定要揾佢多啲交流先得。我繼續享受我嘅烤肉。啤酒咧就俾小伙伴搶走咗啊！因為佢對呢個啤酒真係好滿意啊，有啲過分。已經學識咗喺我手上面搶嘢食啦。不過咧，雖然送咗咁多嘢俾我哋，但係我哋咧都會真實評價嘅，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。話晒，使嘅係我荷包嘅錢㗎。老闆咧就仲送咗呢隻椰子蛋俾我哋試一試啊！咁佢開口咧好特別㗎，係一個心形啊！咁椰子蛋咧其實係非常之嫩嘅，所以呢個心形係食得㗎。而且咧佢非常之多水，好多汁㗎。食完之後咧就可以慢慢挖翻晒呢白色嘅肉食啊！真係成個都食得到㗎。不過隻椰子蛋咧飲得多，我覺得始終都覺得椰子味唔夠香濃，揀嘅椰子未夠原味，差得少少咯。但係夠冰涼都好消暑嘅，而且搭配烤肉都好搭㗎。仲有啊，嗰啲椰子肉夠嫩啊，好好食，椰子肉好食。椰子汁飲得差唔多就開始食蛋啦，佢真係軟到可以落手食㗎。講真啦，主要係因為攞骨頭嘅匙羹同埋攞筷子都好難夾得開，所以只有用手食啊。我洗手㗎。佢真係主要係個椰子肉更加好食，椰子汁反而就麻麻，揀嘅椰子蛋唔夠靚。我哋之前喺海南食嗰隻就真係非常之香濃嘅椰子味啦。有興趣嘅先試咯，唔係必試嘅菜式。不過樣好睇。老細推薦咧就話先烤同一個品種，之後咧再烤另外嘅品種。咁我就先烤咗啲牛胸口油啊。嗰啲胸口油咧其實係好襟咬㗎，而且有好香濃嘅油脂香味啊。但係就因為油脂比較重，所以咧就好容易搶火嘅。啊，真係好香啊！而且胸口油咧包咗啲生菜食咧係真係好正。我陣間要試一試包埋呢個紫蘇食啊！睇下係咪經過老細嘅指導之後，我勁咗咧，熟練幾多？小伙伴肯唔肯食咧？你睇我都烤到有少少窿邊嘅金黃色，咪好正咧！不過咧，最推薦嘅都係一烤熟咗就係即刻食啦，趁熱食係最好味㗎，有嗰種油脂香味啊！好啦，開餐啦！人人有份永不落空，唔好成日就話我獨食難肥啊！你睇我對佢咁好，遲早我就會肥嘅啦。咁優勢就係佢呢度大部分紫蘇咧，其實係大塊㗎，你睇下係非常之大塊㗎，咁大一塊㗎，就包得晒嚿肉啦。佢啲紫蘇真係好靚，好有紫蘇香味，口感係比較嫩㗎。加入咗紫蘇之後咧，成份烤肉個味道係更加香濃嘅。所以重口味嘅話，一定要試一試呢個紫蘇，真係好好味。佢呢度嘅醃肉咧醃得唔過分㗎，啱啱好，唔會話有啲淨係食醃料嘅味道。呢度係好靚，用嘅花生油都好香。咁啊，慢慢而家時間開始接近呢個飯市咧，就已經多咗好多人過嚟食啦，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好熟手自己烤㗎啦，係得我咁生手嘅啫。好啦，差唔多熟啦。就可以回一下油啦，再烤一陣就可以食得啦。啲油都俾我哋索晒咁滯啦，肉梗係要有厚度先夠香㗎啦。食肉獸大滿足，
噼噼啪啪嘅感覺幾香，幾吸引。唔客氣啦，今次咧都係要包紫蘇嘅，忍唔到口，哇！呢塊仲要咁大塊，肯唔肯食啊？最大呢塊俾你啦，真係好香嘅。咁啊，紫蘇咧比較薄，所以更加好包嘅。紫蘇味咧係特別香濃嘅，不過咧就建議你哋你唔好咁大塊肉，佢係薄好多㗎，所以咧太大塊肉咧包落去就發覺係辣手嘅。你都唔想因為食而有工傷㗎。即係大塊肉咧，建議都係包翻生菜啊，細少少嗰啲咧就可以包紫蘇啦。紫蘇嘅味道咧香濃啦，我唔需要咁多嘅油脂味咧，已經帶到足夠多嘅味道出嚟㗎。要學識適當搭配。呢個咧就烤好咗之後嘅肥牛啦，肥牛嘅顏色咧就淺一啲，不過佢呢度嘅肥牛咧就唔夠肥，但係咧我就烤到佢有少少窿邊嘅。開餐啦！我滿呢個煎料，然後我包嘅依然都係紫蘇，睇下邊個搭紫蘇係最好食嘅。開餐！肥牛始終呢肉質咧唔夠雪花嫩㗎，因為佢脂肪差咗少少啊。雖然3種肉之中咧，我覺得肥牛算係最普通嘅，但係佢價格係最低嘅，可以原諒，亦都可以理解。肥牛同雪花咧，同生菜更加搭啊！因為佢哋嘅肉香味濃郁同埋大塊啊，咁啊包生菜安全一啲。追加咗一份牛骨水啊，40蚊。講真啦，燒烤食骨水我真係第一次啊！你睇睇呢份牛骨水先，哇，好正，好大條啊！牛骨水其實係咩咧？係真係牛骨入邊嗰條骨髓啊！以形補形嘅話，佢係咪補腰骨嘅咧？我都唔知點烤呢圓碌碌嘅嘢。淥住食嘅話就食得多啦。最有名嘅咧就係我哋越秀區嘅容易發啦。佢一碗骨髓咧係要賣到好貴噶，好細碗嘅咋。咁呢度咁大份咧，先至40蚊嘅咋。嗰陣時一時烤嘅骨髓同淥住食嘅骨髓有咩唔同啊？好平靜喎，骨髓冇咩油脂感嘅後果係咁咯。係咪唔使點喐㗎？骨髓烤到差唔多啦，烤完咗之後個樣真係好可愛，有少少似年糕，有少少似棉花糖。咁烤到有少少金黃色，掃咗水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就應該烤熟咗㗎啦。咁我就開餐試一試嘅味道啦。呢個時候老細消失咗，冇人嚟搭救我。究竟點樣先叫烤好咗，同埋點樣先好食㗎？咁我就當佢牛咁食先啦，照落煎料度滾一滾咯。之後咧就包落菜度，之後就開餐。特別啊，烤完之後就滑溜溜咯，真係滑溜溜。咁佢平時如果係煮住食嗰陣時，係覺得牛味非常之香濃嘅，但係烤完之後完全 feel 唔到佢牛味喎。陣間就試翻條原味嘅俾大家。我唔相信係咁奇怪嘅味道，因為喺容易發嗰時真係好好食㗎。外邊咧烤到金黃色係有嗰種好香嘅味道㗎，即係好似食薯片咁樣好香脆嘅味道㗎。但係入邊咧就真係冇咩味咯，牛味冇煮嗰陣時咁香濃㗎，而且口感咧係非常之滑溜溜㗎。銷售表示有啲唔好理解，唔算特別推薦嘅，或者係有人知道點樣食係最正確嘅方法嘅話，就話我知啦。唔通真係容易發咁樣淥熟佢係最好食嘅？經過我多方嘗試同埋老闆娘嘅認證，牛骨髓直接食係最好食㗎。而且咧，老闆娘喺我食緊牛骨髓時同我講，其實我哋啲肉咧係生菜加埋塊紫蘇再加肉咁樣食先係最好味嘅。好啦，我都食晒啲肉啦，得翻骨髓啦。等我下次再試啦，或者你哋試完之後話我知係咪咁樣先係最好食嘅，我就開餐啦。烤牛骨髓咧就一定要猛火，咁樣咧先容易將佢烤到乾爽一啲。烤到咁乾爽之後食咧，首先保證咗入邊係熟嘅，咁就唔驚話有嗰啲腥味或者係臊味啦。之後咧外面係會有焦香味㗎。太過水嘅話就顯得太過滑，好奇怪。而家就啱啱好啦，飽就埋單啦。啱先咧見到老闆娘非常之 nice 啊，佢唔192啊，192。佢唔單止係會幫我哋烤肉㗎，佢其實咧係所有食客咧都會幫手烤肉㗎。會㗎，即係會教下客人係點樣烤咯。好多謝。所以其實咧唔係因為我哋有台 cam 喺度有價成，係人哋本身就有咁好服務㗎啦。主動烤肉悶炭一條龍服務係真係會嘅。只要你第一次食，同佢講我唔知點烤啊，點樣會更加好食啊，佢就會教你㗎啦。
嗱，今次咧就一共消費咗192蚊嘅。今次咧一共係食咗3盤肉嘅，仲有一個牛骨水啊，食到非常之滿足，好飽啊！總體嚟講咧，旺角烤肉係值得5星推薦㗎。咁肉之中咧最推薦嘅係雪花牛同埋個牛胸口油啊，油脂豐富嘅肉烤起身係特別香㗎。至於個牛骨水口感比較奇特，中意呢種口感嘅可以試一試。咁呢度咧唔單止肉嘅質量比較好，佢醃嘅味道咧就啱啱好㗎，唔搶牛肉嘅風味，寫到牛嘅鮮味㗎，好正啊！咁之前諗住話八卦下嗰啲小八卦咧，肯定係假㗎啦。兩夫妻不知幾和睦啊，而且佢哋態度係非常之好㗎，唔單止會教我烤肉啦，或者係主動幫我換炭啦、換網。佢對其他客人咧都係咁主動嘅，只要佢覺得咧你需要幫助，佢就會做嗰啲嘢㗎啦，係好主動服務嘅。一間小店咁樣做已經足夠啦。咁之前睇網上邊咧對嗰個東門嗰間分店嘅評價咧，其實係褒貶不一嘅。咁啊建議，如果係要食旺角烤肉，都係試翻呢間總店啦，起碼出品同埋服務咧係有保證嘅。不過其實咧佢就冇網上面講嘅咁旺嘅。依家咧係工作日嘅7點幾，都仲有好多台係空住㗎。但係都係本地人嚟食㗎喎。咁樣嘅話，節假日都係建議提前過嚟霸位咯。食完嘢就帶大家睇一睇夜晚嘅騎樓街啊！夜晚嘅騎樓街咧好睇好多啊！你睇佢啲招牌着晒燈，閃下閃下咁樣。建議要逛呢條騎樓街嘅夜晚嚟啊！呢個咧就係平日嘅騎樓街啦。我哋之前嚟嗰陣時咧係春節，係非常之熱鬧。嗰陣時咧亦都係騎樓街啱開始營業，依家營業咗都2年啦，就冷清咗好多，有好多鋪頭咧都堅持唔到落去。不過咧，睇得出喺呢度創業嘅後生仔咧，其實好俾心機㗎。啲鋪頭係裝修得好靚㗎，好小清新，好有情調。咁有興趣可以過嚟肇慶呢度玩下嘅。平日嘅肇慶咧係包場模式，可以食嘢又唔使排隊喎，但係出品質又唔差。呢邊食嘢嘅價格咧唔貴，係會比廣州平㗎，所以都抵玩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